喂，各位早晨嚇，咁咧今日咧係神所預定嘅一日嚇，係基督教中華宣道會友愛堂福音粵曲嘉許禮暨第一屆長者粵曲班結業禮。咁我哋福音粵曲咧，多謝。我哋福音粵曲咧就已經係響2014年咧已經成立咗㗎啦。咁就有而家踏入第12個年頭。咁希望咧能夠推廣更多長者嘅事工，希望用一啲耳熟能詳嘅粵曲等佢哋咧記到一啲嘅福音嘅內容嘅。咁我哋咧2014年到2019年咧，我哋響李嘉誠老人院侍奉，會隔一個星期咧就會上去唱呢個福音粵曲嘅。咁另外咧，亦都會響定福中心咧做一啲嘅福音粵曲嘅預工先啦。咁咧，例如好似響21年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聖誕福音在定福嘅，我哋都一齊去到唱粵曲嘅。咁另外咧，我哋咧亦都有去出隊去到報佳音。咁咧主日崇拜咧，大家有冇聽過我哋主日崇拜獻詩啊？大家有冇聽過我哋主日崇拜獻詩啊？咁樣咧就想咧我哋都有喺度獻過詩嘅。咁另外咧，我哋個福音粵曲班係點樣可以參與嘅咧？就係所有嘅街坊信咗未信都可以參與。咁我哋咧就係分咗 A 班同埋 B 班，咁有初學噶啦，亦都有一啲基本嘅知識。咁我哋福音粵曲組咧嘅使命咧就係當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對説，口唱心和嘅讚美主。咁而家咧有請胡牧師我哋嘅主任牧師幫我哋頒發呢一個嘅嘉許狀。完成到1年嘅訓練嘅課程同埋熱心侍奉出席達標嘅咧，就可以有呢個嘉許狀噶啦。咁首先咧係小曲班，就係張佩嘉姊妹、張麗珍姊妹，係吳秀英姊妹，吳少梅姊妹，跟住咧就係幫往班，第一位係陳秀蓮姊妹，盧金彩姊妹，杜秀芬姊妹，跟住咧就係 A、B 兩班都有參加嘅，就係黃華傑弟兄、陳玉珠姊妹、張秀文姊妹、曹麗華姊妹、馮巧珍姊妹同埋謝玉清姊妹。影相咁跟住咧落嚟咧就係中華宣道會咧，我哋咧又有一個叫做長者粵曲班嘅喎。我哋而家喺呢度影一張相先。好，唔該晒。跟住咧就係長者粵曲班嘅。咁講得長者粵曲咧，就你拎咗長者卡嘅就可以參與㗎啦。咁點解會有呢個粵曲班咧？咁就係話希望咧用呢個粵曲
嚟到引一啲嘅老朋友、好朋友、熟朋友，你介紹佢嚟聽粵曲、唱粵曲、欣賞粵曲。咁咧呢一班嘅同學咧，佢係經過咗粵曲文化嘅12小時嘅課程啦，同埋粵曲班36小時嘅課程嘅。咁咧首先咧就係鄭慶全同學，跟住係金敬堂同學，跟住係莊愛好同學，另外咧就係謝玉清同學。咁咧另外因為咧有一啲都有畢業到咧，佢哋有佢哋嘅私人事務就冇嚟到參與呢個典禮嘅。我哋再影多張相。係咁樣咧，我相信咧每一個咧在座嘅咧都有一張呢一啲嘅黃色嘅嚇，咁裏邊咧都會講一啲關於我哋福音粵曲小組嘅資料啦，同埋興趣班嘅資料。咁如果有啲乜嘢嘢想清楚多啲知道嘅咧，咁可以下邊有個電話㗎嚇，咁咧就叫佢哋打電話俾我都得嘅。咁同埋咧呢啲嘅班組咧，全部都喺 U Centre 嗰邊開始嘅。咁多謝各位。另外咧，我哋嘅幸福小組咧，我哋都會有跟進嘅事工嘅。咁同埋咧，喺 U Centre 嗰邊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粵韻同歌雙輝映，係喺舊年舉行咗，亦都係希望咧邀請到一啲未信主嘅嚟到聽粵曲嘅時候，聽到福音信息。咁最近咧，我哋5月嘅16號咧，即係星期五咧，過去嘅星期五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嘅同心齊頌慈母心嘅一個嘅粵曲分享會嘅。咁希望呢啲嘅事工咧，全部咧都係藉住神嘅名，藉住神嘅愛，將福音傳開去，將福音傳俾長者們。多謝大家。